佢，呢個真係要補佢啦。好多嘅啫嘛，梗係唔好多啦，你估豬肉平嚟嘅啫。我係點解會選擇嚟呢度食咧？我就見佢啲蒸嘢好鬼正，你呢個本個間好好食喎，好似我老豆炒嗰啲咪咁啊。嗱，最近啊虛虛地咁啊，要揾翻啲嘢補下，咁啊揾啲咩補咧？今日過嚟大良呢邊啲兄弟講呢度有間金豬腰，呢度係咁樣嘅，所以試下佢。我哋係遲收工，今日加班，咁啊所以晏咗食飯，即刻有位。老闆兩位，呢個蒸乜嘢啊？蒸豬腸啊，竹腸排骨啊，啲蒸嘢正啊，啲蒸嘢正，蒜香味嚟嘅。啲蒸嘢正。寫嘢，豬腰點蒸㗎？係點樣計啊？起係點啊？加40。哦，40咁啊，整40分豬腰啦。咁就跟住整個佢啱啱嗰個腸拼排骨係嘛？跟住再整多個鳳爪。肉丸拼個燒骨得唔得？咁啊就咁上住先啦。唔係我見嗰啲蒸嘢好靚，我就見。一般。好低調啊！新鮮嘢全部都。哦。嗱，補佢啊！呢個真係要補佢啦。唔好多嘅啫嘛，梗係唔好多啦。你估豬肉平嚟嘅啫。我係點解會選擇嚟呢度食咧？我就見佢啲蒸嘢好鬼正，食之前呢啲要撈佢㗎。攤薄佢嚟蒸啊！佢點解會咁快上蓋咧？佢全部攤到好薄嚟蒸，好過佢啊！唔好理啊，兄弟。緊好熟，處理乾淨夠新鮮啊！填咗口個豬腰啊！屌！哇！我見你食一嚿先俾你買啫，真係新嘢啦！嗱，嗰啲汁唔會稀溜溜啊，正晒，最緊要果晒汁嗰啲，好吸引人啊！呢啲食完開個隔離啊，有2間啊！鳳爪，鳳爪又係一啲好簡單嘅嘢。正常而家出邊食嗰啲4-5隻嘅啫，一籠20零蚊，咁啊40幾蚊幾多？算啦佢。我唔知你有冇細個真係去公園嗰啲茶居飲過茶嗰種鳳爪，偏甜口，有少少好少嘅辣味，但係好惹味嘅。佢呢個皮咧係好索汁，蒸嘢真係正，唔係講笑。我整咗個肉丸拼燒骨，燒骨係惹味。嚟順德食粥咧，我中意食肉丸粥嘅，啲肉丸夠大嚿。嗱，個粥底就係我哋好傳統嘅順德人煲到啦。發菜有紅棗喺個底度，點解放紅棗？個粥會更啱甜啲嘅，係料夠啊！呢啲真係料夠。順德人食粥就係一定有呢隻鹹碟，飲佢。哇！好爽啊肉丸，好爽好彈牙，肉感好好，係啦，有少少胡椒粉添，所以佢好吊味。但個粥咧，你放紅棗熬咧，佢係香啲嘅。睇下個粥，個狀態好靚啊！又有一盤，有紅棗，有發菜，你去熬個湯，熬個粥底咧，你就算係白粥都好，都係特別甜嘅燒骨。哇！呢個真係好食，個粥底靚喎，而家我覺得佢係粥腸拼呢個排骨，嗱啲排骨你望落去咧就骨多咗少少，咁啊適合送燒酒嘅。啲腸咧望落去咧好新鮮，佢仲要鋪滿晒胡椒粉，好香啊！試下先。啱先就咁啊，少咗銀排骨，啱啱見到人食排骨咁正，我想食下啲排骨，有排骨，好好味啊！我分到大細椒，呢啲真係好啱傾偈食啊！呢啲蒸嘢，衰啦！我同你有冇偈傾嘅？傾下食完去邊度啊嘛？最後上個公肉餐俾你，是但我有個韭菜炒嘅喎，韭菜炒9鑊氣，索啖啲。你呢個公肉餐好好食喎，好似我老豆炒嗰啲咪咁喎，整啲炒粉，掠埋啲豬腰汁，元軍大羅熱，靚到啊！佢啲汁真係一啲都唔放好，肯定唔會放棄啦。男人幾時會嫌棄過人哋多汁㗎？喂豬時間到了。
從細碗食個大碗，所以我覺得有樣嘢係乜嘢咧？喺順德啊，其實好多大菜係好食之外咧，其實好多家常菜要整得好食咧，真係順德呢個地方係首選嚟嘅。地府探鴨，唔識行啦，收隊。記得關注我啊！